夢世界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啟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啦。今日想讀一封信俾你聽，係一個姐姐寫俾細佬嘅。封信係咁講：當媽媽話俾我聽佢將會有另外一個小朋友嘅時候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仲諗第時咧好啦，有人陪我玩。你終於出世啦，見住你個樣細細個咁，好開心啊！達到你5個月嘅時候，媽媽話俾我聽，細佬有病啊，係一種好奇怪嘅病，睇咗好多醫生先知道咧呢個病好似叫做貓哭症。我問即係咩啊？醫生就係話佢唔識講嘢，又唔會行路，淨係發一啲貓叫嘅聲音出嚟咯。每5萬名小朋友咧先會有一個咁樣嘅患者嘅。我覺得好唔開心，你原來係唔正常噶，我唔中意你啦。爸爸媽媽唔知我呢個諗法，但係其實由嗰刻開始，我唔想認你係我細佬。媽媽不斷咁努力教你點樣爬啊，點樣行啊，咁樣。終於4歲嗰一年，你企起身啊，搖搖擺擺咁行。我見到爸爸媽媽好開心，佢哋仲好錫你添，好似都唔理我咁。你霸住咗爸爸媽媽，我越嚟越唔中意你啦。有一次開聖誕 party， 我扮到好靚咁樣，你呢唱啲5音不全嘅聖誕歌，佢哋即刻好開心，冇理到我，不停喺度拍手。我好嬲啊！我行去花園一角喺度喊。突然之間你走埋嚟，遞咗個雪糕俾我食，我好憎啊！拱開個雪糕，拱到佢跌咗落地。你真係執翻個雪糕，又再遞俾我。我突然之間覺得你對我真係好好啊！我開始學習點樣接受你，同埋同你分享我嘅世界。慢慢我唔憎你啦，我仲好錫你添。不過你10歲生日嗰一日，你突然間話頭痛，跟住好唔舒服。最後醫生話你患咗啲唔會好嘅病，咩白血病。後來進行骨髓移植，但係都太遲啦。最後你終於離開咗。親愛嘅細佬，你雖然走咗，但係你令我認識到生活之中最重要嘅係對屋企人好，唔好問方式，唔好問點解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嘅細佬。以上呢一封信係一個姐姐寫俾一個已經離開咗嘅細佬，希望大家都將愛傳俾你身邊嘅人。平常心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成長的一個接一個，迷失的一個接一個，誰清楚記得什麼是歡樂？充滿了競逐與奔波，不能容納我現實前低下頭，望住一雙耳朵。